Hello，大家好啊！DeepSeek 橫空出世，咁我哋點樣可以好簡單咁樣分享到中國發展嘅紅利咧？咁美國嘅事咧睇落仲有啲醜怪添嚇，呢啲純粹係個人分享嚇，完全唔係投資建議，只供參考。咁我哋去投資個市場嚟講咧，咁主要睇兩部分啦。第一就係呢個市場值唔值得我哋投資，如果值得嘅話咧，咁有啲咩工具可以投資到咁樣咧？開頭我哋要分析多啲啦，即係 DeepSeek 嗰邊。咁但係而家大家都見到資本市場咧，用資金去投票就係最真實㗎嘛。咁所以 DeepSeek 係唔係得咧？大家相信都有目共睹㗎啦。咁我哋投資呢個市場咧，哇，真係要上咯喎！咁究竟我哋買阿里巴巴定騰訊定係乜嘢咧？咁其實過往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統計。嗱，美國嗰邊過去18年咧都話啦，其實喺29,000幾隻股票裏面咧，其實帶到超級勁回報嘅係86隻嘅啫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咁大個市場咁多股票，究竟有邊隻係先可以跑到最初，就帶到最多錢俾我哋嘅咧？其實真係好難講嘅。呢個就係點解過往咁多喺美國嗰邊咧啲基金經理佢都係跑輸大市。咁我哋就明白咧，當我哋嘗試去揾啲個股出嚟去跑贏個市場咧，係真係唔係咁易嘅。唔好理咁多啦，總之我哋買個大市攞個平均嘅回報，咁其實就開心啦。最緊要係乜都唔使做唔使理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有啲咩工具可以揀咧？如果大家有認識咧，就知道其實指數 ETF 咧係一個最好嘅工具。即係譬如好似係盈富基金咁係買恒指嘅，大家如果覺得恒指 OK 嘅話咧，咁買恒指一路都可以坐上嚟嘅。咁恒指咧，自 DeepSeek 呢個 model 公佈嘅時候咧，即係1月20號嘅恒指嗰時係19,800點啦，跟住去到1月27號咧 ，DeepSeek 上咗去蘋果熱搜榜排第一嘅時候咧，咁嗰時恒指係2萬點。咁跟住當然啦，咁勁抽嘅時候啦，咁其他國家朋友咧就會跳出嚟話呢啲有國家安全風險喎，冇用喎咁樣。咁但係咧，阿特朗普先生係非常之好喎，佢同行業嗰啲大佬或者 OpenAI 啊同埋Nvidia 嗰啲 CEO 傾完之後就話其實 DeepSeek 咧係唔會有國家安全風險喎。喺2月7號嘅時候咁講，咁就大局咧就即刻定好啦。跟住個市咧就係咁上啦。雖然呢2個禮拜回咗，跟住而家都係有24,000幾點嘅恒指啊。咁當然啦，呢兩日係升得比較急嘅，有啲虛嘅，個人意見啦，只供參考。咁我哋投中國呢邊咧有啲咩可以投咧？除咗恒指之外，咁其實咧仲有幾隻指數，包括係 MSCI 中國指數。咁喺邊度可以投到咧？其實美股嗰邊有嘅，咁就係呢隻啦。嗰個幅咧就係 MCHI，咁佢就係投 MSCI 中國指數。MSCI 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MSCI 就係 Morgan Stanley 嘅一啲指數去觀察住某個地區某個行業嘅發展嘅，咁出指數嚟講好出名嘅。咁呢隻就係 MSCI 中國指數。咁佢嗰個管理費咧就係0.29% 啦。咁你都睇到佢個投資組合嘅。咁佢個騰訊佢咪買得比較多啲嘅，即係有10幾個 percent 啦。咁係純粹跟住企業嘅流通市值去定持股嘅。咁所以咧佢啲市值大嘅股票咧佢會揸多啲嘅。咁分佈咧未必咁平均。咁呢個睇個人偏好啦。咁佢呢隻基金呢個指數佢揸嘅股票咧就有595隻嘅。咁都相對係分散得比較多、比較闊嘅。呢度咧就買晒成個中國嘅，無論係咩行業都有啦。咁所以就唔係話好特定係AI 科技咁樣嘅。咁但係當一個地區發展，譬如 AI 發展得好，雲計算發展得好，跟住啲芯片又好，然後嗰啲工業即係 AI 相關嘅去整啲機械人出嚟咁又好，啲人有咗錢又會消費又會好喎。其實一連串都會受惠咯。咁所以即係咪真係必須要只係買局部板塊咧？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呢個因為都要揀。咁最簡單咧，其實成個指數買晒佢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想專注咧喺科技相關嗰邊咧，其實美股呢邊咧都有隻叫 CQQQ 係啦，即係好似納指嗰個曲咁啊。納指嗰個 QQQ 呢隻 CQQQ 咧，專係買中國相關嘅資訊科技嘅企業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呢隻佢個管理費咧就係0.65%啦，然後佢持股咧撳入去裏面可以睇到嘅，咁就係148隻係啦。咁佢呢個係比較集中啲買資訊科技啦。但係你見到佢有啲工業嘅股票都會買嘅，因為資訊科技咁用手提電話舜宇光學咧都係做手提電話嘅鏡頭嘅，咁所以咧就買埋佢咁。冇所謂，呢個咧就交翻俾專業人士去判斷究竟佢屬唔屬呢個行業啦。總之我哋買中國嘅資訊科技就可以買呢隻 CQQQ。咁想補充少少，頭先咪講有騰訊啦，喺 MSCI 中國指數裏面就佔10幾個 percent 好多喎。咁呢個 CQQQ 咧佢都有個 cap 嘅，就每間企業佢唔可以多過10%啦。如果佢頭8大係超過40% 嘅話咧，佢仲會 cap 咗咧。第二隻最大嘅係9%，跟住8，跟住其他啲係6，跟住其他唔可以超過5。咁佢 set 咗呢個分配嘅比例嘅，咁就可以令到呢個指數去投嘅時候咧就唔會過分集中，唔會因為一間公司話變咗超級大嘅，然後咧就所有人投晒喺嗰間公司度，就唔會嘅。呢隻相對分佈會均衡少少嘅。美國呢邊有好多咩金融科技指數乜鬼係好多嘅，咁但係今日唔講咁多啦，咁我哋講多1兩隻啊。咁另外一隻咧就再均衡啲嘅叫做 TCHI 呢隻係跨行業嘅，即係中國嘅跨行業科技指數，就唔單止係買資訊科技嘅，佢個管理費就係0.59%啦。咁佢呢個咧嘅分佈咧係更加闊嘅。
佢就根據一個國際嘅標準，將科技嘅行業分開咗24個子行業啦，包括金融啊、醫療啊、消費啊等等嘅行業啦。佢就限制咗咧每間企業或者每個集團啦，佢個分配上限咧係唔多過4%嘅。咁係啦，佢有時有啲股票嘅升得行嘅話咧，咁就都會令到佢嗰個股票喺某個季度嘅時候佔比高過4%嘅，佢就會做個 rebalancing啊，將嗰啲股票跌翻去佢目標嗰度啦。咁所以就呢隻咧就係超級闊嘅，即係所以如果我哋純粹睇呢個 AI 就位嘅程度咧，佢就未必係而家行得最快噶啦嚇。咁呢啲咧就係一啲美國嗰邊嘅一啲選擇啦。咁另外其實 MSCI 指數喺香港呢邊嘅市場都可以買喎。咁睇翻嚟香港咧，其實佢個管理費仲平少少嘅，0.2% 嘅啫。咁所以精明嘅你咧，一定知道係喺邊個市場度買啦。咁如果睇翻過去嘅走勢嚟講咧，都係一路走上嚟啦。咁個市係強嘅話咧，其實都冇乜位俾人買嘅。所以我哋就會等啦，啲期仔出現嘅時候啊，等佢回調嘅時候咧就去買啦。咁買成個大市咧，我哋睇大市嘅技術就 OK。咁如果睇個股嘅話，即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即係進深睇啲個股嘅技術會合適啲，但係唔係咁多人去睇呢啲嘢嘅了解啊嘛，咁咪簡單買個大市都 OK 啦。係啦，咁最後想同大家分享多一隻咧，就叫 GX 中國雲算嘅 GX 中國雲算。咁佢呢隻嘅管理費咧係0.68%。咁佢主要係買一啲雲計算相關嘅啦，就係譬如網易啊、阿里巴巴啊、百度啊呢啲咯。咁就百度我自己就麻麻嘅，但係唔緊要啦，隻指數成個板塊就為嘅，咁咪買住先啦。金山辦公咁都 OK 少少。咁呢隻咧係主要係買雲計算相關嘅啦。咁大家睇下，即係想集中啲嘅一啲指數又有嘅，咁啊成個市場嘅指數都係有嘅。咁啊，總之就如果大家係乜都唔想睇嘅，過往歷史嚟講咧，就係成個市場嘅指數咧係比較係可以幫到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希望個市啊繼續上啦。咁回調嘅時候加倉啊，或者係月供啊，咁嗰啲都係一啲唔錯嘅策略嚟嘅。而大家要注意嘅係槍打出頭鳥啦。我哋嘅外國朋友好中意俾好多考驗我哋噶嘛。咁之前因為一段時間咧，DeepSeek突然間咁犀利，使佢哋一個措手不及，佢哋都未反應得切啦。咁嚟緊會諗多啲計考下我哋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做好心理準備啦。咁啊，預期個市應該都會波動住咁上嘅。咁都仲好啦，波動嘅話，我哋先有多啲機會有靚價入市啊嘛。總之大家各盡其職，香港越嚟越好。